Hello， 大家好啊！歡迎大家收睇我今集嘅淘寶開箱影片。今日呢，我哋就拆咗最大嘅呢一件貨品先。咁呢就係一部嗰啲推車仔啊！你見呢影片入邊嗰個男人咪攞到好輕便咁樣嘅，咁我以為應該都輕啦。哇！點不知原來好重啊！咁好啦，點解我要買呢部車仔呢？就係其實我係經營緊一間好細規模嘅網店嘅，咁好多時候呢賣都係一啲好重嘅嘢，咁我拎去郵局嗰度寄嘅話呢，我屋企行過去可能要15至20分鐘啦，咁就太遠啦，咁我當然係拎唔到啦。咁我過往呢都試過喺屋企個大廈嗰度呢借佢嗰啲綠色嗰啲鐵嘅推車啊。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即係喺市面上好常見嗰啲啦。咁嗰啲就有兩個問題嘅。第一呢，就係肉酸啦。咁我話晒都係一個靚太嚟㗎嘛，冇理由推住架咁嘅推車架。第二呢，就係最重要一樣嘢呢，就係佢個 handle 呢係 fix 嘅高度呢，而呢係離地太矮啊。咁變咗咧，我成日要烏低條腰咧去推嗰個車仔咧，變咗最終咧其實係條腰好攰啊！咁所以就決定買一部呢個即係好啲嘅車仔啦。咁適逢就係早排佢又減價，咁所以我就狠下心腸咧就買佢嘅。佢有幾樣嘢好嘅，第一咧就係佢係有兩種用法啦。第一咧就係當推車咁樣用啦，你當好似推 BB 車咁樣。而家我呢個 set up 啦。第二個用法咧就係如果係成件事打直啊，即係好似近時人哋送嗰啲玻璃樽裝牛奶或者係 with 即係一 crate 嘅即係啤酒啊嗰種咁都得咯。咁所以呢個我覺得暫時我未出過街，但係望落係 OK 嘅，可以試下。然之後咧，其他啲細嘢咧，我拆完晒之後咧，先赫然發覺原來係錄唔到啊！咁所以我而家都攞出嚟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係冇咗用戒刀喺度戒盒嗰啲聲，我唔知大家介唔介意呢？好啦，第一樣咧就係呢一個刺繡架。咁我咪飽受呢個50肩嘅煎熬嘅，咁變咗咧，我發覺其中一樣嘢咧會幫到手嘅，就係唔可以掉手啊！我個手，咁所以我做啲咩嘅時候呢，我都要係手踭可以係借到力啦，即係手踭可能係晾喺個台上面或者咩咁都好啦。咁所以呢，舊陣時嘅刺繡架呢，就唔啱我用啦。我一陣間可以整翻張相出嚟，就係舊時嘅刺繡架，即係傳統嘅刺繡架呢，就係要吊手嘅。咁我就買呢個新嘅，咁呢就係座台嘅。咁用嗰陣時呢，起碼我隻右手啦，個手踭呢就可以即係起碼可以 set 喺個台上面呢，咁就唔使吊手，咁就會好啲咯。咁呢個我用咗㗎啦，確實真係好啲嘅。而且佢都算好容易砌啊，基本上你都唔係好使睇個 instruction 咧，當然個 instruction 都好清晰啦，你估到係點樣砌埋一齊㗎啦。好啦，上2個禮拜咧，我先生咧就湊咗佢阿爸阿媽咧返鄉下，咁搭高鐵，因為我老爺耳仔唔好咧，搭飛機就唔 OK 啦。咁我就幫佢哋買咗呢啲一次性嘅床單啦、被套啦、枕頭套啦，同埋最緊要嘅咧就係呢個 I 人必備嘅一個簾啊。咁你起碼閂埋堂簾咧，就唔使同個 stranger 咧喺度你眼望我眼咯。因為佢一間房咪有4張床嘅，2張喺上面，2張喺下面啦。咁佢哋一家3口啊嘛，咁所以其實係有個第四者喺度嘅，而係一個 complete stranger， 你唔識嘅。咁我真係無法想像，所以即係當然我梗係冇去啦。咁我先生話嗰堂簾真係好幫到佢手啊，咁所以大家記住要買啦。好啦，第3樣嘢呢，就係我買咗呢啲瓷器嘅鏈嘴。點解我會買呢？就係因為我發覺佢成日賣完就冇啊。咁原本呢，一開頭呢，佢係有即係10個8個形狀款式咁樣嘅。但係呢，我見佢賣下都唔翻貨嘅，咁所以呢，我就唔係講笑。既然佢又唔係貴呢，咁我就每樣買10個先咯。好啦，第4樣呢，就係呢個尼泊爾手工，成日都係話尼泊爾手工㗎嘅羊咩咩。尼泊爾手工嘅
啲物品咧，去到全世界都有啊！我上次去 London 咧，又係有呢尼泊爾手工。咁你知我好中意羊啦，咁所以見到一定要買。好啦，呢樣嘢咧就係一條嗰啲將啲嘢綁埋一齊嘅索帶啊！嗱，呢個穿法咧就係錯嘅，所以一掹咧就掹走啦，係咪？呢個穿法咧先至係啱嘅。其實咧 IKEA 咧都有㗎呢啲帶，我哋近時都有買過 IKEA 嘅推車咧。咁不過就呢一條帶當然就平好多啦。咁但係咧又確實真係薄啲嘅，但係薄得嚟咧，因為我哋唔係真係喺度運 cargo 啊嘛，咁所以咧 for 我哋嘅 purpose 咧都 OK 嘅。呢條帶咧就係要嚟 for 我奶奶咧個推車個 walker 咧，將佢即係捆埋一齊咁樣，等佢唔好自己掉開去，因為冇個恤啊。好啦，呢個咧就係一頂草帽咧，我要嚟買俾我隻羊咩咩嘅，我有隻培訓嘅羊噶嘛，係啦，咁佢就係咯，佢有唔同 size 㗎，呢個草帽有由細到大咁樣啦，咁我就幫我隻羊咩咩度咗個頭圍咁樣，咁就係咯，下次去旅行陽光與海灘就可以帶埋去。呢一個呢就都用咗啦，咁係咩嚟嘅呢？就係因為我先生呢去旅行嗰陣時呢要帶漱口水嘅，我之前呢係幫佢直頭係用嗰啲食物抽真空袋呢，係一條一條咁樣整呢，咁就好嘥時間啦。跟住我用一啲樽呢，發覺呢係會漏啊。咁跟住呢，我就買咗呢一隻樽，佢呢就係專門呢係貨液體嘅，即係貨一啲通拿咁樣啦。咁我諗應該唔會漏啦啩。咁今次佢哋啱啱咪返完鄉下嘅，咁係確實真係冇漏嘅，咁所以 OK 嘅。好啦。到呢一樣物品呢，就係呢個係個 DJI 嘅 Nano 啦，佢係冇跟呢個蓋嘅鏡頭嘅蓋，咁我唔知係咪我多心啦，我覺得就始終都有個蓋好啲咯。同埋有陣時呢，我係即係掛喺條頸嗰度咁樣去影嘢呢，唔影嗰陣時，咁我喺度諗，喂，冇個蓋冇剩，咪喺度積塵咯，咁所以我就會即係買個蓋啦。個蓋其實之前已經買咗㗎啦，不過呢跌咗啊，咁所以今次再買多個咯。咁個 case 都係喺淘寶買嘅 ，just in case you wondering。咁係咯，今日就係咁多先啦。真係抱歉，我都係人生第一次以為自己錄緊嘢，點不知攞翻個電話嚟睇，核然發覺原來係冇錄到。咁係啦，如果有問題嘅話呢，就記住留言問我啦。記住呢，就要係subscribe 啦、comment 啦、like 啦，同埋推介俾你嘅朋友睇啊。拜拜。